嗱，跟住到第8條題目㗎啦，呢條題目咧就係玩一個叫做 subsidiary angle 輔助角，輔助角咧就 DSE 就失傳咗㗎啦。咁如果你要追溯咧，就要追溯到去AMAT 嗰度嘅。咁啊 AMAT 再我有講，咁你有興趣自己睇下。咁個故事嘅上集咧就咁樣講嘅，佢話3個 sin 2 theta 就乘以我哋個 secant theta 咧就加10個 cosine theta 減30度。佢就渴望咧呢一嚿嘢最後會等於 r 個 sin theta 就再加 alpha 嘅。咁我都好句㗎啦，我當你識啲唔識啲啦。你話完全唔識咧，真係好難搞嘅。咁你自己要睇翻我哋個 AMAT 再現嗰一篇。咁我哋嘅做法咧就咁樣做嘅。首先 number one 先啦。作為右邊嗰個狀態咧，其實就係 r sin theta cosine alpha 再加 cosine theta sin alpha。咁我哋要砌到類似嘅 format 啦，包括2 theta 唔啱食啦，包括 theta 減30度唔啱食啦，亦都包括呢個 secant 亦都唔應該存在喺呢一個世界入邊。咁所以如果係嘅話咧，我哋話做一做嘢先，2個 sin theta cosine theta secant 叫做1除 cosine theta 就再加10個括弧 cosine theta cosine 30度加 sin theta sin 30度。首先我哋做少少清場先，唔應該出現嗰啲人咧就盡量掠咗佢先。咁你會發現得到咧，呢個就變咗做6個 sin theta 啦。咁後邊就係10啦。cosine 30度嗰個叫做開方3 over 2個 cosine theta。sin 30度嗰個叫做1/2嗰個嘅 sin theta。咁如果係嘅話，先畫 sin theta 先啦。6隻10乘半隻即係5隻，6隻加5隻就11隻，11隻 sin theta。剩翻嗰個咧就叫做5開方3個 cosine theta。嗱，咁你就會可以對應得到啦。你呢一度其實就係 r cosine alpha sin theta 再加 r sin alpha cosine theta。自己要對應㗎咯喎。我用第一隻顏色熒光筆 sin theta 對住個 sin theta， 第二隻嘅熒光筆 cosine theta 對住個 cosine theta。嗱，紅筆係腦裏邊自己諗嘅，我哋唔會寫出去嘅。似乎你而家係想形容 r cosine alpha 就叫做11，r sin alpha 就叫做5開方3。嗱，俾你知道咗呢件事嘅話咧，咁其實之後嘅咧，我哋估到點樣做。作為一個有訓練過嘅學生嘅話咧，你第一時間已經知道個 r 就會係呢兩個數字2次加埋開方。咁你話點解啊？你試下將1式2次、2式2次加埋 cosine 2次加 sin 2次，其實叫做1嘅。咁你最終會計到佢。咁但係冇人會慢慢計嘅，因為呢一啲真係次次都咁做嘅。咁我哋都撳機啦，11 2次啦就加啦，5開方3 sin 括弧3 sin 括弧2次啦嘅開方。咁原來靚嘢嚟，叫做14嘅。咁跟住 alpha 咧就一定係 arctangent 㗎啦。arctangent 乜鬼咧？兩式相除，下式除上式就叫做 tangent alpha， 所以你就會係下邊嗰個5開方3就除11。咁你要睇翻咯，條題目究竟俾唔俾你用爛數咯？如果唔俾你用爛數嘅話，我哋可能個 alpha 就寫得咁鬼死樣都得㗎。因為呢一個咧就會 accurate value 最精確嘅值，只不過就係佢就難寫咁解啫嘛。但係今次條題目咧講明係2個 decimal place， 所以其實你撳機得啊。5開方3除11 shift tangent 㗎啦，不過小心你究竟用 degree 定 radian。degree shift mode 1 shift tangent 撳落去。計到啦，38.21度。條題目話2個 decimal place 啊嘛，38.21度。咁咧你就成功啦。咁啊即係暗示住上邊嗰批貨最後就變咗做14個 sin theta 加38.21度啦。O 唔 OK？ 咁 OK 晒嘅話咧，成功解唔咗我哋個 A part。咁你都可以寫翻條橫式出嚟嘅，即係3 sin 2個 theta secant theta。就再加10個 cosine theta 減30度，原來等於14個 sin 我哋個 theta 加38.21度。咁啊知道咗呢件事先啦。咁去到我哋嘅 B part 嘅時間咧，佢就話3個 sin 4個 beta， 跟住就 secant 2個 beta， 就再加10個 cosine 2個 beta 減30度咧，就話等於2，要你做 solving 嘅。咁你當我盲嘅咩，大佬？一睇就知道 theta 代咗2個 beta 啦。咁啊，如果係嘅話，我哋咪即刻擺 A part， 佢就變咗做14個 sin 2個 beta 加38.21度咧，原來係等於2咁解咯。
咁我哋個 sin 兩個 beta 加38.21度咧，就會係等於1/7啦。嗱，咁啊試下做 solving 噶咯喎，不過你睇清楚啊，因為條題目話俾你聽，你個 beta 原來係0度到到90度，咁兩 beta 咧就會係0度同180度所鉗住。如果你話兩 beta 加38.21度嘅話咧，咁佢就會係俾38.21度啦，同埋嗰邊218.21度所鉗住。嗱，我哋要知嘅，因為知咗之後咧，你就識玩啦。ASTC 原來你就係講緊30幾度去到200幾度左緊，咁而你係正嘅喎。咁 OK 啦，咁我撳機 Shift 晒優化7撳落去8度幾啊？喂，老老實實第一個都廢嘅其實，因為8度幾咧已經係 out of 佢嘅範圍，佢最細都要38度幾，所以你懶得寫，係得呢個有用啫嘛。呢個就係8.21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就會咁樣寫啦。兩 beta 再加38.21度咧，得一個嘅啫，就係180度減8.21度。明唔明白？咁如果明白晒嘅話，180度減咗佢，再加翻38.21度，再將佢除埋2，咁你最後咧，你個答案就會揾得到嘅。睇下先，我再撳多次，180度減咗8.21度。然之後再減38.21度，再除埋2 ，OK， 咁樣先至啱。咁你最後咧，你就會計得到咧，我哋嗰個嘅 beta 咧，就係叫做66.8度啦，66.8度啦，O 唔 OK？咁 OK 晒嘅話，搞掂收工。